哇！呢啲廣西沙田有10蚊2個喎，你覺得抵唔抵呢？呢一檔賣三兄弟10蚊16個添啊！恭喜發財！大家好，我係劉蘇，我喺呢度恭祝大家身體健康，馬上有錢，馬年行大運，馬到功成啊！今日呢集咧同大家去旺角嘅水果街買生果啊！咁出咗旺角地鐵站 C2 出口咧，沿住亞皆老街一路向呢個方向直行，咁就到噶啦。咁由地鐵站行到過去咧，都係3分鐘左右嘅啫。呢度咧係堪稱全港零售買生果咧最優惠嘅地方嚟噶。好啦，到啦，嚟到廣東道呢個路牌咧就係個入口嚟噶啦。咁啊，拍片當日咧係星期日嘅早上10點半鐘左右，所以咧你見到唔係檔檔開齊噶。哇！呢啲廣西沙田有10蚊2個喎，你覺得抵唔抵呢？另外呢隻蜜蜂橙10蚊6個，呢隻都幾甜下噶。哇！呢啲澳洲金23蚊有3磅啊。另外呢啲大過拳頭嘅紅肉火龍果30蚊有4個，大過枇杷40蚊2磅。哇！行入啲呢檔賣蜜蜂橙10蚊10個添啊！你睇下幾多人喺度揀，抵處未算低啊！呢一檔賣三兄弟10蚊16個添啊！茄汁一見到咧話即刻要買嚟試下，但我都奉勸大家咧呢一隻品種咧就唔好期望過高啦。哇！你睇下幾大袋，呢一隻紅肉火龍果咧都 OK 嘅，所以我哋都買咗一份啦。我哋全部都好中意食嘅布冧咧20蚊咧有8粒啊！另外咧我哋仲買咗呢個50蚊嘅超大個麒麟西瓜，呢個都 OK 嘅，但係始終8424都係好味啲。最後再整多2盒呢啲特大嘅藍莓啊！呢隻堅好味，一定要買嚟試下。第二度賣40-50蚊一盒㗎。好啦，夠皮啦，超級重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